因為呢度近街市啊，所以咧就地取材，呢個係街市熟食中心咧最正嘅地方。冇錯，個燒賣有陳皮味啊！陳皮燒賣係喎，佢都幾多料喎。佢有好大粒冬菇啦，呢啲豬肉啦，呢啲鹹啦，係好足。你嘥咗粒燒賣啊！救命啊！輕輕灑。喂，勁多啊！你灑咗。但係我係 Mr Pepper 嚟㗎，我係。你好得㗎。係啊，我好得胡椒粉㗎。話咗貪心的人有禍了，貪心的人有禍了。龍興開餐，我係龍師。龍興，喂，龍興啊，聽聞你成日去呢個街市買餸㗎喎。唔好話成日嘅，其實都係60歲咧之後就好似冇去過街市咯。因為其實之前係會成日同媽媽一齊買餸嘅，特別咧，你知以前街市咧係會有嗰啲活雞啦，同埋有田雞啊，田雞籠籠咧，我真係幾興奮，因為啲田雞係幾好食咯，同埋啲人成日好核突啦，咁但係我覺得佢都好偉大咯，肯俾我哋食。咁我媽嗰時咧係會喺街市咧就係買啲田雞，整田雞飯俾我食。好，咁啊街市其實除咗賣餸之外咧，都有唔少熟食中心嘅，咁同埋佢哋咧就係用料新鮮啦，即係1樓嘅街市，2樓啊直送上去咧就煮俾你食。咁唔知有冇田雞食啦？不如我哋一齊去睇下掃下街咧。Let's go！耶！喂，早晨啊，即係帶你飲早茶。你真係肯定係早茶，我哋而家已經差唔多係下午茶。嘅夜茶。咁我哋頭先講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北角熟食嘅市場啦，係咪？咁啊入邊好多嘢食嘅。我哋而家去呢個全記啊，全記即係其實好多點心嘅，咁但係咧因為咧即係時間有啲晏啦，咁已經咧佢唔係話好多點心，但係都仲有我哋中意食嘅。係，同埋佢每朝早係7點鐘開，我哋想嗌啲咩咧？頭先同佢講咧，佢即刻幫我哋蒸。係啊，服務超好咯，佢係。我而家食緊呢個係金錢肚，試下食先。腍嘅。飲味啊？仲未。試下先。好味喎。金錢肚咧最怕有筋，嗰啲咧黐極都黐唔開。佢冇喎，佢一嘢咬到鬆化喎，我想講係。好腍啊！燒蘿蔔腩嗰飲味啊！冇渣，呢個蘿蔔冇渣。真係嗎？哇！冇牙婆婆都食得開啊！佢個味係真係幾好啊，我覺得。同埋冇乜味精，唔會好濃啊！你覺唔覺得？我又覺得冇可能冇味精係咪啊？味精感唔強咯，但係唔會係鹹到爆喎，即係要飲10杯。解茶，即係飲茶嘅味道，嗰隻嘅金錢肚或者嗰啲點心味咯。我覺得比一般大茶樓嗰啲可能更加好，即係佢賣相唔係話咁精緻，但係味道真係隨性。係啊，我覺得 OK。嗱，畢竟我哋自己就試咗金錢肚，即係絲麻個排骨先，面大又咪保留個面精㗎。係啊。嗱，個樣係幾靚嘅。我想個排骨咧，佢算係好多啊，因為平時咧你其他酒樓咧好少啊，跟住仲要諗啲肥膏咧，跟住下面嗰啲芋頭咧墊住晒喺個底嗰度啊嘛。即係2件排骨就8件芋頭。係啊，冇錯。但係佢係10件都係排骨嚟㗎。哇！佢呢隻排骨都揀個部位啊，你試下，佢揀個部位咧。有骨再加半肥瘦，同埋佢係幾多肉俾你選擇，唔係即係 just 肥膏嘅。同埋咧食排骨有個重點咧，就係驚佢有啲壓味，因為咧係雪藏排骨啦，多數用，咁咧就佢要用啲方法去處理㗎啦。咁我覺得食唔到佢有啲雪藏噏味嗰種咧。係都幾新鮮嘅真係。唔錯，因為呢度近街市啊，所以咧就地取材，呢個係街市熟食中心咧最正嘅地方。冇錯。開咗幾耐啊？93年嘅3月1號我哋就開嘅啦。哦，3月1號。係啊。咦，咁咪就幾十週年咯，啱啱。而家3月喎。而家係啊，即係計埋有32年啦。咁但係你經歷咗咁多年啦，即係中間有疫情啊，有咩流感啊嗰啲，咁你哋最難捱嗰時？係啊，最難捱就係沙士啦。經歷咗沙士啦，經歷咗疫情啦，咁而家就開始好啲啦。咁就疫情咧，政府都有資助，都好彩有食環署咧，即係幫我哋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冇得做啦。咁呢度主要啲客都係街坊街里啊，都係街坊咯，係啊係啊。咁最出名係啲乜嘢啊？殺手架。殺手架，我哋嗰個蘿蔔牛腩飯，蘿蔔牛腩好正嘅，好好食。金錢肚咧個蘿蔔咧都好腍。
係啊，都好好食㗎。我啲金錢島都炆得好靚嘅，我哋好方便嘛，街市嘅下邊一攞上嚟咧就即刻可以就地取材下。哇！新鮮蒸出嚟嘅蝦餃啊，特別為我哋而蒸嘅真係。耶！熱到咧，試一試。同埋頭先聽阿姐講，佢真係全部都新鮮㗎嘛。靚嘅蝦餃有16折㗎，數唔數到啊？我數都有17折喎，多咗一折，送俾我哋。數到啊，真係。係。有冇成日吹水真定假？數幾多啊？唔該。一口蝦餃。喂，蝦餃咧，我都幾有要求嘅。係。最怕啲蝦餃咧，而家係整得好鬼大粒咁樣噶嘛，一食咧，跟住咧係個皮就喺個口，跟住個餡咪跌咗出個碗咁樣噶嘛。其實最怕，其實咧一口蝦餃先食到蝦餃個神髓。其實佢又真係啱啱好嘅喎，size 係好啊。同埋你櫻桃小嘴都可以食得晒一粒咁。絕對唔係櫻桃小嘴，我喺一個籠都可以食到咯，係啊。你可以食2粒蝦餃係咪？即係串燒咁樣。我入邊咧，同埋蝦餃入邊咧，如果比較傳統嗰啲咧，入邊係有筍㗎嘛。佢呢個咧。雖然冇筍，但係咧，我覺得都好即係嗰個味道啊，同個皮咧都好融和嘅。同埋新鮮蒸出嚟，佢即係少少水晶皮，你又唔會覺得啊好硬啊，凍咗就可能就冇效果咁好咯。好啦，頭先我哋食下嘅時候咧，就送咗個例湯俾我哋啊。青紅蘿蔔。哇，好清喎個湯。真啊嘛？不過湯好溶喎。有冇味精感啊？冇啊，真係冇喎。好飲。呢個係感覺天然嘅湯。喂，呢個好似老拼理精心特別 order 嘅。係因為頭先一嚟到佢就話燒賣蒸緊，咁所以我哋就一直喺度等緊啦。咁啊都 OK 嘅，即係我諗到3個字到就到啦已經。咁熱辣辣。哇！有陳皮味，好似食到燒賣有陳皮味啊！陳皮燒賣係喎，佢都幾多料喎。佢有好大粒冬菇啦，呢啲豬肉啦，呢啲餡啦，係好足。你嘥咗粒燒賣啊！救命啊！跌咗啊 ！I'm so sorry。靚仔啊，老闆娘，佢話煎唔豬扒正啊嘛，咁我哋就即係試下啦。係啦，咁我諗個煎唔豬扒係濕上，我為乾乾真真嗰啲咧。喂，反而我中意呢啲，即係冇咁熱氣啊個感覺。係啊，佢有少少叫咩啊？洋葱豬扒嘅做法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同埋佢啲椒鹽啲粒粒咧都足㗎喎。我試一啖先。好啊好啊，得唔得？哇，好味喎！個豬扒咧，頭先老闆嚟講啦，係真係冇用醃肉粉，係就咁精心篤去剁軟熟㗎嘛。喂，堅喎！呢個豬扒好食。我覺得好難去再揾翻個好食嘅椒鹽豬扒，同埋大部分咧都係一號乾真真啦，即係嗰堆蒜蓉係好多啊，但係嗰啲炸蒜炸到爆，炸到你啲牙係會揞住晒噶嘛，用10盒牙線都撩唔翻佢啲蒜蓉出嚟。同埋勁口渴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個就其實佢用呢個再加上咁樣汁上咧，但係你仍然係食到一個好濃嘅椒鹽味啊。呢個配白飯一流，不過可惜我哋要留到食下一餐周白飯。因為我見啲人咧。評價啦，講到話係好有風味嘅啲嘢食就一般般咯，我唔覺得係一般般咁簡單咯。除咗個人情味取勝，佢係啲嘢係新鮮，同埋你 feel 到佢嗰個心機，你會感覺到。喂，我哋嚟到食魚蛋生滾粥同埋呢個炒麵。冇錯，我勁中意銀牙真係，因為我勁中意食芽菜。平時媽媽嗰啲芽菜炒魚蛋咧，我係勁食嘅喎係。喂，你咁慳家㗎？銀牙炒魚蛋已經可以一味餸可以送8碗飯。我覺得好食嘅嘢咧，真係唔一定係分個價錢嘅，我中意佢好爽口咯。嗱，我覺得咧，首先我要欣賞，因為咧呢啲炒麵通常嘅粥鋪一定係炒好晒，即係匹俾你啫。但係佢即炒，我覺得係吸引嘅。咁咧，我覺得油嗰啲，佢嘅油係多咗3分，如果少翻啲會好啲。但係個味我又覺得 OK 嘅。咁呢度啲粥鋪咧，梗係有個調味架咁樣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可以落少少呢啲魚 X 益嘅辣椒醬，好味啊！喂，真係好味，個味道立體化好多。強烈建議要加。係喎。喂，呢個生滾粥係好軟綿，啲米咧係爆花。咁佢嗰西洋菜靚肉味濃唔濃啊？試下先。200度個溫度。
有啲似西洋菜滾湯，佢又唔會好重嘅味咯，因為佢都係新鮮咁樣生滾咗、熟咗就俾你咁樣啦。咁我試下個鯪魚球，喂，唔腥喎，老拼可以試下。唔使，嗱，我而家試我呢個艇仔粥嘅，個艇仔粥咧，我係冇諗過有係即煮，我相信係咪即煮咯？係啊，生滾㗎，見住。係咯，生滾㗎，我覺得好有誠意，因為所有出邊嘅粥鋪一定唔係生滾㗎，呢啲艇仔，因為生滾粥就係咩豬潤牛肉粥啊，咩田雞粥先係生滾，咪艇仔粥一定係咁滗俾你嘅啫嘛。但我食落去，佢嗰個粥底係綿嘅。喂，呢個真係生滾粥嘅精髓。係真係唔同啲嘅，不過真係學你所講係淡嗰啲咁味。咁但係咧，溫度咧？溫度399㗎啦，真係好熱啊！好勁㗎啦！因為魷魚啦，魷魚好似都幾好喎，佢係幾大條喎，即係話咧有啲咧俾嗰啲魷魚係好細條，仲係魷魚乾嗰啲咧，但係佢係魚絲，係啦，金 mix 乜魷魚絲？佢係晶瑩通透喎，呢個係。使唔使加啲胡椒粉啊？你食粥嘅習慣？我冇喎，不過可以試下喎。我自己嚟。喂，佢係好傳統，用咗30年。我驚你一倒咧倒咗成樽俾我咯，然之後我係打乞嗤打一年。個蓋會跌咗出嚟嗰啲。係啊，真係打乞嗤打一年咯，唔該。黐線。OK 喎，啲味係唔同啲，都係淡嘅個味。不過我又覺得如果你即健康應該係要咁嘅，因為咧你食過有啲粥咧，哇係好夠味，然之後咧你係要無限咁飲水嘅，就係好多味精。我覺得呢個就真係冇味精，呢個係冇嘅。咁我試下我呢個生滾西洋菜鯪魚球粥都落啲胡椒粉先，即係根據頭先老皮經驗咧，我輕輕灑。喂，勁多啊！你灑咗。我係 Mr Pepper 嚟㗎，我係。你好得㗎。係啊，我好得胡椒粉㗎。哇！呢個男人係勁咯。你後面有嗰啲咧道路維修啲欄杆，好似喺條街度食緊粥咁樣。職場真漢子。冇錯。唔好香嗰啲。冇錯。我 feel 到啲胡椒粉係攻鼻我而家。話咗貪心的人有禍了，貪心的人有禍了，自己落得超白痴。好多人都真係好濃嘅人情味，一入到嚟咧，佢就反正坐下，然之後佢哋係唔會嫌你諗嘢慢啦，即係話有時好多啲餸我唔知揀咩。係啊，要拍嘢啊，走入廚房。佢哋係好多嘢都好幫手啊。係。即係你見到哇，即刻又會俾埋 tissue 啊。佢抵食嘅，因為好似我呢個艇仔粥係18蚊。我呢個勁大碗。我呢個超大洗面盤嘅西洋菜鯪魚球粥26蚊。銀牙炒麵超多銀牙係15蚊。15蚊真係超抵。我覺得已經係翻去10年前嘅物價咯。好，我哋去下一間。老拼啊，你有冇食過一個50年歷史嘅滷水店啊？冇喎。你有冇50歲啊？一無啦，睇就知61啦。皮膚喂，呢間老店咧係50年歷史啦，而家排緊隊咧就係賣滷水鵝啦、滷水鵝腸啦、滷水鵝紅啦，哇，好吸引！係啊，我淨係見到佢個 menu 咧寫住話有鵝肝、鵝紅啦，我覺得係好少有，同埋鵝腸啊，我都相信佢應該咧係新鮮鵝腸，因為咧出邊全部都冰鮮鵝腸搞唔掂，我就係中意鵝腸嗰個中間有啲肥膏夾住嘅感覺。即係又係有重口味人士。好啦，我哋嘢排緊隊先。第幾個啊？等咗幾耐啊？等咗10分鐘㗎啦都，佢好似未喐過咁。但佢真係超多啊！咩時間都超多啊！咁啊係啊！我嘅全餐心肝脾肺腎都有得食㗎。我哋好快咧，都算等都唔係好耐啦。我哋佢斬得快嘅都斬一個人咋。所以我睇下後面啲人話：哇，一個人咁樣慢慢斬啊！但係其實都 OK 嘅。我哋買4樣嘢。係啦，就係有呢個滷水鵝、鵝腸、鵝紅，仲有呢個鵝肝。我哋先試下呢個滷水鵝。係啦，佢係120蚊。嘅鵝髀，佢係要冇法分咩半斤1斤喎，佢話。呢個係最少份量啊！最少份量啊，係啊，但係冇半斤賣，係120蚊嘅，你都係要買。佢俾嘅髀係咪冇加錢啊？冇啊！咁味道我覺得係幾入味，我都冇另外點佢送嘅滷水汁，都係爽，都幾有肉香添啊！幾你甜到酸汁搞掂啊！完全係新鮮鵝，你點都係咧要點翻佢呢隻滷水汁咧，你先會覺得哇真係食緊滷水啊！佢個滷水汁我諗都係馳名啦，佢又唔會好鹹嘅。50年喎，仲值錢嗰間鋪頭個鋪租，係真係好味，鎮店之寶。同埋咧，其實食鵝咧，我咧就反而咧唔係咁中意食鵝髀，我反而中意食佢嗰啲咧近住嗰啲。
係啊，鵝背入面唔可以選骨。係啊，吸味啊。咁鵝髀都 OK 嘅。睇你至愛。鵝腸反而夠味喎，比我更入味喎。算唔算肥啊？唔算肥，但係咧，佢係有少少肥膏冧住，即係你唔可以全瘦，唔可以全肥咯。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係咪好難服侍？但係我覺得佢呢個咧好有營養嘅呢句算係剛剛好嘅。我覺得如果佢肥咗多少少會再正啲咯，即係多2分會再正啲。但係我覺得而家都好 OK。係，而家都入味又滑咁樣咯，同埋唔好似橡筋咁樣咧，哇咬嚟咬去黐嚟黐去都佢真係好入味喎，佢係。喂，咁我試下呢個鵝肝啊。好啊，會唔會好硬啊？少少硬。係咪真係唔合格咧？定係咁？唔合格，冇味啊嘛。好似係咯，我見佢咧變咗係嗰啲好似俾人打魚咗嗰啲魚嗰啲色咁樣咧，望到好似咧唔係好勁啊。OK，即係冇脂肪肝嘅呢個。係啦，冇有鵝肝，即係去翻西餐廳食鵝肝嘛。咁啊，到我最期待嘅鵝紅啊！我真係好想知佢同鴨血啊、豬紅咩分別啦。首先肉眼望咧，你已經覺得佢有啲粗疏嘅窿㗎啦。哇！比想像中滑喎。咁攞出嚟嘅時候咧，係一嚿正方體咁樣咧，豆腐咁咯。係啦，咁咧感覺都好似話好硬，跟住用把刀切啦，係。跟住係咯，我以為好硬喎，但係又唔係喎，有啲似鴨血，但係咧佢個 texture 咧比鴨血咧係實淨啲，但係佢係滑嘅。喂，咁可以下次麻辣火鍋考慮下用呢個鵝紅代替呢個鴨血。可以啊，好食好食。咁你覺得值唔值得真係排，或者係咪真係算係北角嘅名物咧？呢個嗱，首先咧佢馳名老店啦50年，咁同埋佢就全場買滿20蚊咧就已經有9折啦，咁所以咁多街坊街里都支持啦。咁我覺得整體呢度190蚊都抵啊，仲要9折。係喎。咁所以我覺得都值得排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就係嚟到一間北角都好多年㗎啦，又有好多分店嘅，但係咧我好想食啲舊式嘅中式糖水。係啊，老兄姐姐話想食啲甜嘢。係，你識我都知我好中意食甜品㗎啦，係咪啊？喂，咁我試下呢一個咧係星期6日限定先有嘅健脾嘅杏仁糊啊！唔係健脾咁簡單，係防止腎虛係嘛？即係補腎。咁好醫好腎好男人啊嘛，你睇佢濃度。喂，星期6日限定喎真係，我諗製作上都可能真係要功夫。好食啊，好滑。唔甜喎。係咪真係淡淡嘅腰果味喎，好味喎。用2000粒腰果做成。同埋你會食到佢一定係落咗米漿，多啲米咁樣去整先變嗰個糊咧，你會食到嗰個 texture 係啊。哇，好高分啊！我哋覺得。呢個我都 OK，我覺得可以再濃啲，好到呢個。佢幾得意嘅燉鮮奶，但係入邊咧佢有合桃糊或者芝麻糊嘅，咁我都係揀補漏嘅合桃糊啦。你都要補漏咩？本身冇乜都要補少少係嘛？呢個 crossover 如何？個合桃糊咧，佢個比例我諗係8:2咯，燉奶比較多啲，合桃糊咧係少啲，所以咧，唔係話好食到味啊！有啦，開始嗰啲味嚟緊啦。After taste，咁咪補唔到路咯，得兩成。但真係唔多，咁我變咗燉奶咯。我覺得如果佢嗰個合，我感覺到合桃糊個味係幾好嘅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多2成嘅話咧，會好啲咯，即係73或者64嗰個比例。好，咁呢個特別點俾你嘅咁 colourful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嘅渣渣。芋圓咧。咩咧？你食中式糖水渣渣好似小北麵啦，但其實細個咧我好怕食嘅，因為我覺得食完咧你好似3年唔使食飯咁樣。我睇見都已經覺得3年唔使食飯。好勁好滯嘅，咁但係即係好嘅渣渣咧，真係個椰汁味要濃濃的咯。等我而家試下先啦。嗱，同埋嗰啲芋圓啦，其實咧我就對芋圓咧冇話好大嘅研究嘅。即係你唔係珍珠奶茶啲粉絲。我唔中意嘅。如何啊？幾香椰子味嘅。椰奶夠。佢有好濃郁嘅陳皮嗰個紅豆味都擺埋落去，因為渣渣就一定有噶嘛。即係如果你好肚餓或者飢餓人類咧，你係可以食嘅咯。即係其實可以當碗飯，係咪咗芋頭就係飽肚嘅？係啊，真係芋頭係飽肚嘅。再加埋啲珍珠西米嘅仲有，但因為我中意食麥米，咁佢入邊有少少麥米咧，我就覺得 OK 嘅。如果有麥米
等排可以揾佢做台啲人。係啊，因為佢識我嘅時候已經知我係中意食麥米粥嘅。係啊，其實我成日有個疑惑咧，食甜品咧係唔係好甜咧？好似係大家嘅重點咁樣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有時啲嘢適可而止咯。好啊，我哋繼續食料啦。好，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啊。拜拜。